Hello 大家好，又係Louis啊。咁上集咧就出完去呢個嘅九龍灣街拍啦。咁好多朋友都問我，咦 Louis啊，點解咧你 Sony 相機影出嚟啲相都可以咁富士感嘅咧？有一種 classic chrome 嘅感覺。咁今日翻嚟 studio 呢度，我就同大家公開分享呢一套首度嘗試嘅 Creative Look FL Film Like 嘅參數，唔使執相咧，直出咧都有嗰種底片嘅感覺。好，咁就事不宜遲啦，而家就分享俾大家睇下。喺 Sony 相機入邊點樣去 set 呢個嘅 Creative Look 個參數，點樣去微調佢，可以做得出一個直出個 Classic Chrome 嘅效果。咁本身 Sony 相機咧好 default 咗咧，呢度咧有個 FN 掣嘅 FN 掣撳入去咧，其實你見到我都成日都經常都係停留喺呢個位嘅。佢呢度就有個風格外觀啦，撳入去咧，你已經可以揀唔同佢嘅風格外觀，就喺呢個嘅 Creative Look 嘅。咁你見到我入邊有一紮參數，嗰陣就會去詳細講。咁而家就分享俾一般朋友，如果你唔識 set 嘅話，佢點樣 set 咧？咁就入嚟 menu 嗰度，呢度有個加減、曝光補償，再加相機個 logo 仔咧，撳入嚟。再落去顏色色調第六行呢度 menu 相機仔曝光補償加減6顏色色調，入到嚟呢度咧就有風格外觀噶啦。咁你撳入去風格外觀咧，其實都係去翻呢個畫面嘅啫。咁你見到一路撳咧，其實個畫面上面咧都顏色都有啲唔同噶啦。咁我今日最主要講就係呢個 Film Like 啦。你可以點樣微調咧？就係撳入去呢度之後咧，再撳右掣，咁你就會見到呢度係會有一紮嘅微調參數俾你嘅。咁我而家呢個就係 Classic Chrome 嘅顏色啦。點樣去呈現到嗰種感覺咧？咁呢個參數咧就係我同 AI Gemini 嗰度咧溝通咗好多次去微調做出嚟嘅。咁就接近 Classic Chrome， 但係又唔會話好冇可能 exactly 一模一樣啊。最接近亦都係我自己中意嘅一個 Classic Chrome 嘅顏色。咁首先啦，第一個就係對比度嘅。對比度嗰度撳入去之後咧，你見到係可以調校佢個微調數，可以加減去到9嘅。咁我而家用嘅對比度咧 ，contrast 嗰度咧就係減1嘅。highlight 位咧，你見到係減4，因為影出嚟就唔會話光位啊、白色位會爆光，所以就減4。再落到嚟陰影 shadow 嘅位咧，就加4。加4就係將個暗位推返出嚟，因為其實普遍啊、菲林啊、底片嘅感覺咧，就係個暗位細節佢有少少偏灰啊、霧嘅顏色，都係一個模仿嘅感覺，咁就推返個暗位出嚟，咁就加4。跟住隔離淡化咧，淡化一個 fade 嘅效果啦。好多菲林嘅相其實佢都好似有種霧嘅感覺，有種膠片嘅感覺，咁就形成咗個菲林嘅效果。下一個飽和度，我而家就我自己係冇減嘅，但係你話如果喺 Gemini 嗰度咧，佢係要我去，因為 Classic Chrome 係比較內斂少少啦，就會係比較低沉少少嘅飽和度嘅，佢會減到2嘅。但係你見到我係加減0，我係冇調整嘅。咁呢個就適合大部分嘅場景，尤其是可能香港嘅街景就會比較好多種唔同嘅顏色，亦都有陣時啲城市香港城市街景咧都係灰蒙蒙一片啊，或者係啲顏色係好花，又或者係好，總之就係比較淡色少少，所以我寧願係較0咯，較0咁就影完出嚟直出嘅效果都比較滿意我嘅心水。跟住下一個鋭利度嗰度咧，你見到係加咗3嘅，下一個鋭利度範圍咧都係3嘅，最後一個清晰度嗰度都係3，而最後一個位咧就係一個嘅白平衡。因為我自己 set up 咧就 set 咗個快捷鍵嘅，咁呢度有個 C1 掣啦，我撳入去咧就係白平衡嘅。咁如果朋友冇 set 到呢個 FN 鍵快捷鍵咧，都可以入翻嚟嘅，都係去翻呢個相機仔啦，然之後加減曝光補償嗰度啦，上翻去第5行咧就係呢個白平衡噶啦。撳入嚟之後咧都係去翻呢個畫面嘅。我自己為咗配合，因為街景嘅光影變化唔同嘅光線咧，都會好影響個白平衡。但係咧，如果你叫我 fix 一個 K 值咧，好似你由晏晝4-5點開始影到而家呢個季節嘅話，4-5點去到6點係日落嘅，個光暗變化好大啦，個色溫亦都變化好大啦。如果 set 死咗，你當可能5500K 咁樣一個日光嘅 K 數，然之後我去影咧，去到日落嗰陣時影出嚟個氛圍咧，個色溫係會錯，咁你其實就直出唔到，你都係要
後調先至可以得到翻你想要嘅顏色。咁我索性咧就會用翻呢個 Auto White Balance，就係一個自動嘅白平衡啦。但係咧入到去有一樣嘢好緊要嘅，除咗白平衡之外啦，後邊入到嚟呢度仲有個白平衡偏移嘅位置。其實呢個畫面啦，白平衡偏移咧，其實就最接近就係用富士相機嗰陣時去點解可以做到一個咁獨特嘅色彩顏色咧？就喺個白平衡偏移嗰度。咁你見到有個圖表啦，佢會有分咗 A、B 同埋 GM 咁樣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嘅曲線微調可以叫做。咁最重要嘅白平衡偏移咧 ，White Balance Shift 咧，我會 set 咗你見到 A 係2。G 係1嘅，咁 A 係咩咧 ？A 係一個 amber， 一個琥珀嘅顏色，而呢個 G 咧就係一個 green 嘅顏色 ，green 嘅顏色我都係1嘅，咁呢個就係偏有少少琥珀嘅綠綠地黃黃啲顏色，然之後再推到去嗰邊綠色嗰邊咧，係會再多1嘅，咁呢個效果就會呈現到我影出嚟 Classic Chrome 嗰個顏色啦，咁就同 Sony 原生出嚟嗰種嗰個色調咧，就會令到啲可能街拍人像同埋條街咧就唔會咁 cool 咁冷咯，就會有翻啲溫度。咁呢個咧就係我呢個嘅 Filmline FL 嘅 Creative Look 參數，大家不妨可以跟住嚟教下，試下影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咁我而家咧就有2張作品俾大家睇下啦。左邊嗰張咧就會係一張比較 standard 嘅，就係可能佢本身影出嚟個效果，簡單嚟講就係我擺咗張窩相喺左邊，右邊就係一張機身直出 JPEG 嘅一張相嚟嘅。咁大家可以做下對比啦。其實 standard 咧，佢雖然咧係所有咧都係好準確嘅，咁呢個就係好簡單嚟講，可能你用 iPhone 啊或者 Android 手機影出嚟咧，佢部機個 AI software 運算出嚟就會係比較大家所講嘅好電子，好其實味到味精嘅，好數位嘅感覺，好 digital。咁咧 FL 配方落咗去之後咧，就畫面會多咗有種敘事嘅感覺啦，同埋已經係好底片嘅感覺。再重複一次啦，咁呢套 setting 咧就係我同 AI Gemini 嗰度咧執咗好耐嘅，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試下。咁影完相啦，記到 share 完呢個參數啦。咁基本上咧，大家睇我嘅影片都見到我拍片一定有杯咖啡喺度。咁我自己都好中意飲咖啡。亦都有留言咧，好得意嘅，佢就睇到話我，哇，師兄你好似成套 Time Mode 啊，個太摩嘅咖啡套裝。的而且確嘅，呢個師兄咧係厲害嘅，係睇到我沖咖啡咧係成套 Time Mode。咁其實咧，我最近咧都唔係最近㗎啦，喺上年嘅時候，依套 Time Mode 咧佢個客戶分享杯咧，都唔小心俾我打爛咗，而家用緊嘅係一個 Kinto 嘅壺啦，咁就以前買落嘅，用翻佢先，反而用到而家都仲用緊。其實你見到都係仲有條裂痕喺度嘅，咁就冇辦法啦，暫時用住 Kinto 先啦。咁嚟緊咧，我都打算入翻一個 Hario 嗰隻杯 ，Hario 嗰隻日本做嘅分享壺嘅，到時再同大家分享下。咁下集咧，我可能會講另一個嘅 Creative Look 嘅，咁就會講呢個嘅我想講係一個 IN 嘅 Creative Look 啦。咁就一個啞光，啞光其實影出嚟嘅效果本身已經其實比起 Filmline 咧係有另一種感覺嘅，佢會將本身個暗位啊，其實個 fade 嗰個淡化位咧已經基本上個基調咧係已經好有感覺，毛毛地嗰種一種菲林嘅感覺。咁點解本身唔直接用呢個咧？因為呢個就下一集再講，所以先講咗 Filmline 先，因為呢個係大部分大家而家買 Sony 機有呢個 Creative Look 咧首選嘅一個 Creative Look 會揀嚟用嘅。咁就大家如果想睇有啲咩相機直出參數啊，或者之後我會預告一下，我會講埋 Sony。大家除咗直出之外咧，其實好少講直出噶啦。Sony 會講咩咧？一個窩相加 Lightroom 去點樣微調去調色嘅，大家期待一下。Lightroom 窩相調色咧，我都會講嘅，我都已經不斷去嘗試測試咗唔同嘅色調，我都已經 preset 咗好多個自己嘅顏色，大家拭目以待，可以睇下我之後嘅分享。咁就大家記得都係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記得撳埋個叮叮鐘。而家都努力咗好多出片噶啦，有咩咖啡嘢，有咩相機嘢想睇嘅，即管留言話我知，同我分享下。我係 Louis，拜拜。